咩味嚟噶？唔知啊，好臭，係咩味嚟噶？古代女女，你個身度有陣怪味喎，快啲沖涼啦！啊，沖涼？點解要沖涼啊？啱啱出世嗰陣咪已經沖咗咯。呢個已經係3個禮拜前嘅事啦。仲記得你第一次沖涼嗰陣，只係啱啱出世嘅 BB 咋，而家你已經係個百厭星啦。啲水整到我隻眼啊，隻腳好痕啊！冇咁大力啦。仲有水飲喎，終於沖完啦，唔臭啦，嫌我醜？係咩聲啊？係咩咁大聲啊？睇你走去邊？古代囡囡好驚風筒嘅聲㗎，因為狗狗聽到嘅音量係人類嘅幾倍，所以風筒嘅聲對佢哋嚟講就好似一隻好可怕嘅大怪獸，又難怪古代囡囡咁驚嘅。好大聲啊！可唔可以唔好吹啊？好嘈好嘈啊！我對耳就嚟受唔住啦。為咗獎勵古代囡囡咁勇敢沖好晒涼，又咁乖俾人吹乾個身，主人特別買咗一樣新玩具送俾佢。